我哋今日咧好高興、好榮幸咧，請到蜜月比薩嘅負責人 Grace 咧，去同我哋做呢一個專訪。Hello， 我係蜜月比薩嘅負責人，我叫 Grace。咁我想問下，如果真係遊客或者係我哋嘅觀眾嚟到蜜月比薩，你覺得一定係要第一次好有 signature，會令到佢翻轉頭嘅會係啲咩？應該係章魚燒或者係三味真蟹嗰款。因為點解叫三味真蟹？係因為即係我哋應該有3款材料入邊咯，蟹柳、蟹子、蟹肉。5年時間入面有冇啲咩好難忘嘅創業經驗想同我哋分享？其實都有嘅，因為第一間嘅時候咧，好多嘢會嘈交嘅，好多嘢唔夾嘅，大家諗法唔一樣，包括好多啲好細節嗰啲嘢啦，即係可能連個垃圾桶放邊度，我哋都可以拗一輪。疫情期間咧好爆嘅，當時生意都做到1個月可能都差唔多40萬咁樣嘅都有。咁然之後好爆，其實根本嚟唔切，好多嘢唔會係你預想中咁理想噶嘛。然之後佢就會覺得好似真係放喺呢度好啲喎，垃圾桶就手跌喎咁樣，好多嘢都會咁樣嘈，呢啲嘢就係。咁我就偏細緻，同埋我就做嘢一定要保證係一定要做得好，唔可以出錯嘅。佢哋就唔係嘅，但係佢哋又未必話會即刻接受到你嘅意見咯。但最後通常就係我提出嚟，佢哋開頭就同我拗完之後，之後佢就跟翻我嗰度去做。關注正能量，正水好拍檔。